着生命是未到終不會知，危難裏其餘成敗得失很小事，人存活無下次，真分秒尋意義，疾病如何醫？曾受重創的心卻最難救治，無懼罪暗一天，前來贈你光線，全城如若告急伴在身邊，無憾挺起相見，未怕承受風險，即使有權一手變天，都知我仍可選擇良善。身為醫發局嘅合約醫生，隱瞞健康狀況，似乎係違規嘅噃。我係唔會選明食不院長呢個位。醫改方案好快會通過，到時候你就會知道，我今日所有嘅決定都係冇錯。我諗趕唔切送佢去醫院，你要即刻同佢釋放羅諾亞。聽我講，我哋揾 YT 過嚟處理。我都係醫生嚟嘅，喺任何情況底下，冇一個醫生會想放棄救人命。Zoe，唐明啊，我決定咗由聽日開始，嗰1蚊贍養費唔會再俾你。我哋 A&E 好忙㗎，我試過36個鐘冇返過屋企，亦都試過幾日幾夜。In that moment, hoping we will treasure how she drifted us apart. That space in my heart will always be a heaven for you. Please don't go, please don't go. When we lie together, hearts keep time forever. Oh, please don't go, please don't go away. 劉東，隻手揸住啲咩啊？喂！喂！開門！劉東自殺啊！快啲！快啲！唔好插啊！喂！停手啊！停手！今日嘅早餐會議正式開始，我哋要認真咁樣討論下咧，蘇怡第日搬咗出去之後，間屋應該點算？嗱，你間房咧，我就可以幫你頂咗佢嘅，咁租金嗰方面咧，相信你都會收我哋姊妹價㗎啦，係咪啊？我有話過要搬出去咩？咁你同唐明復婚啊嘛，兩公婆梗係要住埋一齊㗎啦。乜嘢復婚啊？喂，你唔使自爆我間房啊嚇！我唔會搬出去㗎，我搬咗出去，我間屋仲有嘅。做心嚟啦，難得你肯放低你啲無謂原則啦，就唔好嘥時間啦。你兩個仲嘥唔夠咩？非常贊成，即刻搬。復合同復婚咧係兩回事嚟嘅，我哋而家只不過咧係去翻個起點，慢慢再試多一次咯。仲細咩玩埋啲細路仔遊戲？咪係咯，好心你唔好咁幼稚啦。計我話咧，感情呢啲嘢啊，就應該打鐵趁熱。喂，我諗我間屋真係凍過水啦，今次冇緊。你唔使指意行我間屋啊嚇，冇啊，冇啊，你出去先啊。
早前被捕嘅瑞安銀行持槍劫匪劉東，今晨於赤柱監獄嘅囚室內企圖自殺。懲教處表示，該名囚犯用利器刺傷自己腹部，已經馬上送院救治。而家開始釋放龍眼。Doctor 女啊，你點睇阿 Yan 今次嘅表現？我而家只不過係明城北一個掛名顧問，我點睇唔緊要，最緊要你點睇啫。你覺得阿 Yan 呢次係咪魯莽咗啲咧？個 patient 顱內出血，曾經出現痙攣，有一邊嘅瞳孔對光冇反應 ，pulse 跌過正常人嘅水平。如果唔即時幫佢釋放腦壓，佢應該冇命行出呢間房。我覺得阿 Yan 今次嘅決定好果斷，佢嘅表現已經唔係一個普通神經外科醫生可以做到嘅。果然虎父無犬女啊！阿 Yan 實習之後咧，一直都跟住你，係你教出嚟嘅啫。正所謂名師出高徒。其實今次請 Doctor 女上嚟，除咗傾阿 Yan 呢件事，我仲有一件事想你幫手。明城北嘅事？唔係，係關於醫改方案嘅事。醫改方案咪進展得好順利咩？公眾諮詢嘅支持度已經超過咗60%㗎啦。聽講上次你同啲商界座談會之後，好多投資者對呢個方案好有興趣㗎。以我而家嘅身份，幫到你乜嘢啊？你有一啲嘅關係係我到咗而家都未打通嘅。行政會議尋日一致通過，希望呢個方案盡快能夠喺立法會度表決。我希望喺會議度能夠得到80%以上議員嘅支持。麻煩 Doctor 女你幫我做一次嘅說客，游說吳榮業議員同埋其他嘅黨友轉態支持呢個方案。YT 啊，做人可以咁貪心嘅，超過80%嘅支持同僅僅過半數嘅支持冇乜分別嘅喎。而家醫改方案咧已經踏上直通車㗎啦，冇人可以剎得停㗎。多幾個議員舉手反對，咁又如何？你知唔知道呢一次嘅醫改方案已經唔單止係屬於香港本土嘅事，全世界先進國家，包括內地衛生部嘅高官，都有密切留意呢一件事嘅進展。我希望香港每一個階層嘅人對呢一個方案都能夠抱住一個正面嘅態度。如果代表住市民嘅代議士都接近半數嘅人反對，你諗下出邊嘅人點睇呢一個方案？ YT 啊，我知道你諗乜，不過亦都唔怕挖開肚皮同你講。今日個女眾學咧，只不過係醫療界一個閒人。我講嘅説話有幾多個議員聽到？我怕今次咧真係幫你唔到。我都唔阻 Doctor 女你太多時間，不過有件事唔記得同你講添。阿 Yan 幫佢釋放腦壓嗰個病人，而家仲係昏迷狀態。病人家屬對於阿 Yan 今次嘅處理手法都好質疑。醫發局就呢一件事會請阿 Yan 翻去協助調查。如果 Doctor 女你有需要嘅話，我可以私底下揾 Martin 傾一傾呢件事。我諗唔使啦。有邊個醫生未俾啲病人或者啲家屬質疑過佢嘅決定？就當俾阿 Yan 一次吸水經驗嘅機會。啱嘅，我哋唔應該干預醫法局嘅做法。放心啦，個聽證會我都會出席嘅，我會睇住阿 Yan。咁啊，麻煩晒咯喎。
喂，咁得閒喺度嘆咖啡啊 ？NES 嗰邊冇非常要跟進咩？醫院嘅嘢 Patrick 會幫我 follow。我一陣間要去醫發局嗰邊就一次醫療事故出席聽證會。係咩？不過唔使擔心喎。正話咧，我喺 YT 嗰度睇咗你幫傷者釋放龍牙嗰條片，你做得啱啦，仲做得好好添。我諗佢都係循例問幾句啫。你知唔知啊？我咧就不嬲唔贊成你做醫生，因為醫生唔單止揸手術刀，仲要揸住病人條命，一個決定一條命，你根本冇可能做得到。原來爹哋係錯嘅，你做得到。雖然個傷者到而家仲未醒得返，但係你呢個決定咧已經俾咗機會佢繼續生存落去。多謝你，爹哋。陣間嘅聽證會，爹哋陪你一齊出席啦。唔使啦，費事你走嚟走去。爹哋已經唔係以前咁噶啦，留喺醫院都冇乜嘢做，當爹哋陪個女出去行下。好啦。BP100 offer 60，拋失15，腹部兩處被刺傷傷口，出血量唔算多，喺現場打支 IV， 傷者一直保持清醒。唐明，就阿英喺機房咧幫傷者釋放盧壓嘅事，你知唔知醫發局要佢翻去協助調查？我知 ，YT 今朝有提過。咁下晝嘅聽證會你會唔會出席啊？單 case 係神經外科嘅事 ，YT 都會做代表出席個會啦。咁你可唔可以以名城北副院長嘅身份都出席呢個會？理據咧？我知個傷者而家都仲昏迷緊，我好驚醫發局嗰邊咧會因為傷者家屬嘅壓力，無論啱錯都好，都俾個鑊阿爺咩？你會唔會諗多咗咧？阿耶呢個 case 有啲特別，就算病人家屬唔投訴，醫發局作出調查都好平常啫。你又唔使咁陰謀論諗醫發局點解咁做嘅。咁你就當我陰謀論啦，幫我一次出席呢個會。咁萬一如果我諗嘅嘢係真嘅話，至少都有一個我信任嘅人可以幫到阿爺啊。其實 YT 都係今次醫發局調查小組成員之一，有佢喺度，代表有人企阿耶嗰邊啦。我唔否定 YT 會幫阿爺，咁但係 YT 係咩人？你同我都好清楚。只要涉及醫改嘅話，我相信佢諗都唔使諗，第一個就犧牲阿爺啊！我唔想再聽啲冇理據嘅推測。阿耶做手術條片我睇過，佢冇做錯。我相信現場冇人可以 challenge 佢。你冇事嘛？我冇事啊。你覺得啱，我唔阻你做嘢先。334號房病人個片。劉東嘅 CT scan 出咗啦，掃描顯示佢腹部兩個傷口唔算太深，亦都冇明顯嘅出血現象。心臟同肺部應該冇受損。Sorry，病人依家係咪清醒？由送院到而家都係清醒嘅，冇出現過休克狀態。佢嘅情況唔算嚴重。我覺得穩陣起見，等個 patient 傷口復合之後咧，安排佢做一次血管造影會比較好。好，咁你即刻安排做 DSA。
醫生，我要留喺醫院幾耐？而家我哋主管醫生傾緊你嘅情況，我諗你傷口冇乜大礙嘅話，應該好快可以走得㗎。唔該，醫生。休息下先。白明醫生，赤柱送嚟嘅傷者而家情況點？我叫咗德仔落去幫手會診，聽講個傷者暫時情況穩定，依家等緊做心血管造型。唔好留佢喺 A&E， 送佢上去羈留病房。不過都唔好留佢太耐，情況穩定就送佢出院。我都明嘅，話晒傷者身份比較特殊，等佢血管造型報告出咗，確診冇血管撕裂，我就簽紙安排佢出院。麻煩晒。YT， 陣間醫發局嘅聽證會係咪會就阿欣喺酒店機房嗰度做嘅手術作出處分？你有咩睇法？我打個電話去嗰邊醫院，主診醫生話個傷者雖然昏迷，但係各方面嘅指數都好穩定，醒翻機會好大。既然係咁，係咪將個會褪遲啲，對阿欣會公平啲？我明你意思，不過醫法局嘅決定，我同你都唔方便去干涉。放心，阿欣係我哋 NES 嘅同事，我一定會盡力令到佢有一個公平同埋最合理嘅判決。點啊？呂仲學應承咗幫手做醫改嘅說客未啊？我諗如果要得到80%以上立法會嘅人支持，要靠翻佢自己。點啊？呂仲學拒絕咗啊？其實我唔好明嗰個姓呂嘅諗緊啲乜嘢，到而家仲可以咁固執嘅。你話醫改已經進入咗直路啦，到而家佢都唔肯排我哋嗰邊隊喎。使唔使揾佢傾下？唔使啦，既然叫佢講幾句説話都唔肯幫忙，我唔會再當佢係同路人嘅。等陣聽證會，我就要佢個女孭呢個黑鑊。咁你想個裁判結果點啊？封佢刀，我要佢1年入唔到手術室。阿醫生，其實喺呢度搞咩啫？我都唔係個心有事聽我心把鬼咩？你食嘅藥會影響你嘅心率，我有必要同你檢查清楚。點啊？喂！揾個男醫生會唔會方便啲咧？急症室所有醫生都好忙，我係你咧就唔會再揀啦。Patient 咩事 Patient 服用過量威爾剛，入院到而家已經持續背起超過5個鐘，佢處理咗5mg 嘅 Terbutan，不過情況冇改善。喂，做咩啊？呢度所有人，包括我自己，都當我係男人嚟嘅。OK？檢查。食咗幾多粒偉哥5粒。食之前有冇飲酒或者食其他藥物？冇。Pulse 有冇異常？佢度過，持續喺75至78之間，都算穩定。John， 幫我準備 Phenylephrine。我而家開隻藥俾你，如果唔得嘅話咧，我要幫你放血。喂 ，X 光簿？係啊，我哋急症室啊，有張 X 光照咗好耐，但醫生喺電腦度睇唔到，麻煩幫我哋睇下。佢個 number 係。深呼吸。唐明醫生，我哋有事啊？哦，唔係，同埋 A&E 攞咗個 file 上嚟，咁我啊拎翻落嚟。哦 ，CTS 冇人咩？要麻煩副院長親自攞份文件落嚟，定係順便見下人啊？哦，唔係，係咧。Sorry 咧， Sorry 睇緊症啊，使唔使幫你叫佢出嚟啊？都話唔係揾佢咯，隨口問下啫嘛。誒，湯美，劉東嘅檢查做完未啊？
德仔帶咗佢去做血管造影，應該差唔多噶啦，冇事嘅，俾佢出院咯。話時話，嗰個劉東古古怪怪，從佢兩個傷口睇嚟，佢點似有心自殺啊？我哋係醫生，唔係警察，佢咩原因唔關我哋事㗎。更何況兩個懲教加個手扣，放心啦，冇事嘅。我都係咁講下啫，當我冇講過嚇。你揾蘇怡啊？都話唔係咯，我 come on 入去嚇。我要去平機會嗰度投訴啊！而家嗰啲病人越嚟越多性別歧視啊！咩嚟㗎？證物嚟㗎，係劉東自殺嗰陣時候用嘅。啲阿 Sir 叫我哋攞去做化驗喎。有冇覺得支牙刷有啲問題啊？有咩問題啊？牙刷最尖尖呢個位咧崩咗㗎。你驚崩咗嗰隻角留咗喺佢身體入邊啊？你哋頭先幫劉東處理傷口嘅時候，有冇發覺到有啲咩碎片咁啊？冇。德姐，劉東個血管造影做完未？依家放射科嘅同事準備幫劉東 scan 佢個胸腔，30分鐘之後個報告就會出㗎啦。知道，報告一出即刻通知你。得啦，大家好，大家好。唔好意思啊 ，Martin， 我見得閒，咪陪阿英過嚟咯。你唔介意多個旁聽啊嘛？多個老前輩俾下意見都好嘅。OK， 喺開會之前，我想同大家講，楊醫生有啲急事，佢會盡量趕過嚟，我哋唔使等佢開會先。呂海玲醫生，喺上個星期，你幫一名男子何應坤做釋放顱壓手術，你可唔可以將整個過程同我哋解釋一次？當晚我陪同楊日濤醫生出席喺海盈酒店舉行嘅醫改方案座談會。個會啱啱開始 ，TN 嘅康橋小姐就叫咗我出去。原來酒店嘅電機房發生咗意外，一部發電機砸咗喺個工人度。佢就係何應坤。當時何應坤被一部發電機砸住下半身，2名救護人員冇辦法將佢即時抬走送上救護車。我幫佢做咗個檢查，發現佢除咗盤骨同股骨骨折之外，顱底亦都因為後腦着地而導致內側骨折，傷口出血情況嚴重。消防員嚟到嘅時候，佢哋表示要移走部發電機，大約需要半個鐘頭嘅時間。但係何應坤嘅傷勢開始惡化，佢出現抽搐 ，pulse 亦都跌低過正常嘅水平，曾經去到42。左眼嘅瞳孔對光亦都失去反應。以佢症狀嚟睇，我判斷佢係腦出血導致腦栓。如果唔即時同佢釋放顱壓嘅話，佢根本冇辦法支持到消防員救佢出去。所以我就即刻決定用電鑽同佢釋放顱壓。當我幫傷者轉穿頭骨嘅時候，佢個 pulse 開始回升，瞳孔嘅反應亦都回復正常。當消防員救翻佢出去，送上救護車嘅時候，佢嘅 vital 已經回復翻理想嘅狀態。係啦，你頭先話用咩工具嚟幫個傷者做釋放腦壓手術啊？係酒店工人用開嘅電鑽。你知唔知你呢個行為會導致咩後果？就算你將個電鑽消毒咗，你可唔可以確保整個手術期間個傷者唔會受到細菌感染？呢個可能我當然有考慮在內，但係我覺得首要考慮嘅係要保住傷者嘅生命。我覺得呢一點我已經成功做到。我淨係知道個傷者而家喺醫院度仲係昏迷不醒。病人家屬已經直接向醫發局投訴啦。點會有醫生用工人電鑽做手術㗎？我知道當日你嘅直屬上司楊日濤醫生都喺酒店裏邊，
點解你唔請示佢先至作呢個決定？當時 YT 開嘅一個好重要嘅會議，我唔想騷擾佢，因為我覺得我絕對有能力 handle 呢件事。我淨係知道你呢個決定令到傷者昏迷不醒，令到傷者嘅家屬向我哋醫發局作出投訴。點解而家呢一刻你仲覺得自己冇錯？唔好意思啊 ，Martin， 我想就呢件事俾少少意見。冇問題啊，多得啦。傷者昏迷喺醫院，家屬嘅心情我好了解。要投訴亦都係好正常。但係如果傷者死咗喺機房，家屬會點睇咧？佢哋會覺得現場有一個醫生喺度，點解佢乜都唔做，淨係翹埋雙手？睇住個傷者慢慢咁停止個心跳，慢慢冇咗呼吸，到最後佢哋一樣會去投訴。我認為喺而家呢一刻唔應該討論一啲假設性嘅情況。我身為醫發局主席，接到病人家屬嘅投訴，我就要認真處理呢件事。如果當日呂靄玲醫生真係翹埋雙手咩都唔做嘅話，我大可以同病人嘅家屬講，我哋身為醫生，我哋唔會攞病人嘅生命嚟作賭博。但係你而家叫我點講？攞電鑽嚟幫個病人做開腦手術，我真係咩都講唔出。劉東啊，我哋嘅主管醫生依家研究緊你血管造影報告，所以安排你留喺度觀察。遲啲可能安排其他檢查嘅，你留喺度休息下先。唔該，醫生。兩位阿 Sir， 方唔方便出去講兩句？好。我哋發現劉東嘅情況有啲麻煩，佢用嚟自殺嘅牙刷有一塊碎片留咗入佢體內，進入咗血管。等我同主管醫生商量咗之後咧，我哋會盡快安排去做手術。好，唔該晒醫生。咁我哋都盡快同上頭交代翻情況先。唔該晒，兩位阿 Sir。反光嘅地方就係塊碎片，好明顯佢而家就喺劉東身體嘅靜脈入邊。塊碎片流動緊，要攞塊碎片出嚟，最安全嘅方法就係要去留喺心臟之前同佢做手術。而家塊碎片喺下腔靜脈嗰度，我相信佢半個鐘頭之後大概會喺呢個位置。我哋就喺呢度幫佢落刀。就何應坤家屬向呂靄玲醫生所作出嘅投訴，我哋一致決定。唔好意思，Martin，我遲咗少少，傾到邊度？其實我哋已經有決定嘅，不過你話晒係呂醫生嘅直屬上司，我覺得應該聽下你意見先。係，今次呂靄玲醫生呢個行為咧，的確大膽咗啲，大家都好清楚嘅。呂醫生，你有冇後悔過當日嘅決定？冇。啱，你的而且確係救咗一條人命。喺醫生嘅角度嚟講，你冇做錯。不過你好唔好彩，因為病人家屬佢唔認同你嘅行為，所以咧就向醫發局投訴。咁喺醫發局嚟講咧，亦都唔可以坐視不理嘅，一定要向病人家屬有個交代，係咪啊 Marty？當然啦，如果對方家屬冇投訴嘅，我都覺得呂醫生做得啱。有咩緊要得個人命？但係弊在對方家屬真係投訴。如果我哋咩都唔做嘅話，班傳媒又會亂咁寫亂咁講嘅。等一等 Marty， 你話如果病人家屬唔投訴嘅話，你都覺得呂醫生係做得啱係咪啊？我係咁講，但係對方嘅家屬佢真係白紙黑字寫信上嚟投訴喎，我哋唔可以唔做嘢。其實我今次遲到係去探咗何應坤嘅屋企人，同佢哋解釋咗好耐，呂醫生今次係搶救方案。後尾佢哋終於都明白，而且亦都親筆簽署咗呢一個通知，承諾唔會對呂醫生作出任何嘅追究。既然冇人投訴啦，我哋亦都無謂追討呂醫生係咪醫療失當啦。
呂醫生，病人家屬託我同你講聲唔該，佢話多謝你救翻佢哋屋企人一條人命。YT 啊，唔該晒。到底發生咩事啊？劉東挾持咗潘醫生，要我哋解開佢嘅手銬，跟住打傷咗我哋。佢走甩咗啊！你等等，我好快叫人過嚟幫你。行啊！你同我收聲，行快啲啊！劉東啊，你唔使嚇我，我唔會信你嘅，行啊！劉東，你唔可以撞到救出嚟，你太耐有塊水片，你唔即刻做手術啊！塊水片流入你心臟而死啊！好煩啊！你唔使帶我自己知自己事，嚇！你信我啦，你唔即刻做手術，你根本就行唔出啲醫院。收聲啊！碎片好接近心臟，一陣嘅手術會比較慢。放心啦，簡單嘢啫。patient 好快送落嚟，大家盡快準備。Hugo，叫 bypass 嘅同事入嚟 stand by。譚醫生，科醫生揾你啊！喂，我一個嚟。冇事啊嘛？劉東打傷咗兩個懲教，挾持佢得仔而家走咗。咁個手術點啊？大家留翻喺度，當冇聽過呢個消息，繼續準備。總之 patient 喺度馬上做手術。Kenneth， 今次你做主刀 ，Hugo 你幫 Kenneth 做副刀。咩情況？醫院保安而家發生人揾緊德仔，有兩個懲教員被劉東打傷，一個鼻骨折斷，另一個咧頭部受重擊，依家昏迷，兩個都喺 A&E 度搶救緊。通知 YT 未？邊個會通知 YT？佢走唔遠嘅，全部翻大房等，唔好私下揾佢。係。爹哋啊，如果當日你在場嘅話，你會叫我點做啊？我會叫你翹埋雙手，乜都唔好做。個傷者救唔救得翻，等個天去決定啦。咁你喺入面又話救人最緊要，救人係緊要，但係都要有規有矩，呢個做醫生嘅最基本原則。先過咗去啦，你再傾，翻去。TNA 個康小姐，我同你先聲 hi 先。康小姐，咁啱嘅，恭喜晒你喎！傷者家屬取消咗投訴，咁我諗醫發局都唔會再追究呢件事啦。點解你咁快會知嘅？頭先係我同 YT 去勸何應坤嘅家屬，話晒當時我都喺現場，我講嘅説話對佢哋嚟講，亦都有啲說服力嘅。唔該晒你，你唔使唔該我喎，我從來都冇 care 過你會唔會俾醫發局處分，只不過 YT 叫我去做，我咪去做咯。咁又係，我哋又唔係好熟，不過話唔埋，我哋遲啲可以做 friend 咧。我諗冇呢個可能啦，因為我同你都係中意同一個男人。你諗住要阿 Yan 停止1年，使唔使咁重手？我已經同尤局長傾好晒，今次落重藥就係要呢個女仲學識得驚，佢到時調翻轉頭幫我哋咯，我哋咪求其安個藉口，俾個女復職咯。我都唔知你頭先搞乜嘢，我哋好難先有呢個機會㗎。我入名城北咁耐，就同佢鬥咗咁耐，佢份人好清楚。你越係逼佢，越係嚇佢，佢就企得越硬。
我好有信心，呢個人情佢好快會還翻俾我。喂。我而家同你咬翻直個鼻梁啊，會有少少痛，不過一嘢嘅啫。阿當及實啊！我而家數1、2、3，放鬆個人嚇。1、2、3 ，repeat X-ray。OK。開俾氧氣2個 liter。收到。打 IV。Hand chest。係。Sue， patient 咩情況？俾人從後襲擊，一直處於昏迷。GCS 9，啱啱接咗 X-ray 到咗啦。C2、C3都有骨折，頸椎骨折可能壓住 spinal cord， 要即刻照 CT。book CT。係。老東，你係咪覺得唔舒服啊？我冇嘢，唔好多事，同我行。你帶我去後門走，出到去我一定放你。老東，你香港，以你而家咁嘅情況，唔係得嘅，你一定要做手術，先可以保住條命。同我收聲啊！後門喺邊啊？我點都唔翻上去。哦。老東，你見點啊？師傅，過嚟呢邊啊！老東佢暈咗啊！師傅。我懷疑塊碎片流入咗心臟。YT，Patrick 佢哋醫房度等你。YT，patient 照咗 CT， 腦有內出血。C2、C3有骨折，頸椎骨折，向後壓住 spinal cord， 令到佢手腳冇晒反應，情況唔係咁樂觀。除咗骨折，仲有冇其他地方受傷？ X 光顯示肋骨有輕微骨折，冇傷及心肺，腹部亦都冇出血嘅跡象。Spinal cord injury 令到佢唞唔到氣，情況好嚴重。Pulse 40 ，BP 跌緊76/44，SpO2 88，呼吸有啲慢。係你會轉啲 shock，俾多個面。係。Vincent 打埋 Mifo Peninsula 100% oxygen， 準備插喉。係。同佢打0.6 mg 嘅 Aspirin， 幫佢心跳快啲。OK。Patrick 打電話報 OT， 如果冇房就將非緊急嘅手術押後。無論如何，15分鐘內將 patient 推上去。Pulse 75 ，BP 120/70，SpO2 90，一切正常。依家幫病人取咗心臟碎片，你有得 Canada。Venous cannula。On bypass。OK。做到咩 step？ 啱啱停咗個心。加咗。No process。
次小心啲啊！知啦，我冇事啊。攞到碎片，而家做縫合。For Prolin， 病人嘅 cannulation 犀係咁滲血喎。呢邊突然急跌，70/65。點啊？揾唔揾得出去點？未揾到。呢邊仲跌緊啊，63/55。BB 係咁跌，冇理由冇出去點啊？病人可能 DIC。OT ready。死亡時間下午6點45分。日子也類似，迷惘不會再講理智，繁忙或者孤獨會主治，懷念如內傷怎去醫？沒有你開始，微笑都刻意，其實不開心太多次，才明白愛是奉獻出無限次，無憾是有過甜美故事。